而家嚟到呢度呢，就係奧克蘭最出名一個碼頭啊，downtown。咁啱啱有隻船喺度，咁我就係咁開影咯。如果冇船我就唔開嘅啦，有船我就開影。咁啱啱密雲，唔知點解，我都冇辦法啦。OK， 要過馬路。碼頭喺嗰邊。呢個碼頭真係好有特色嘅呢度。我男朋友唔喺度，自己玩嚟㗎，今次。真係可唔可以行前啲去拍拍啦？呢隻船真係好大隻。啲人放工啦。咁樣講法，而家即係應該5點鐘。船係咪要開咯？係啊，應該係。啲人上岸，要開船啦又。